係嗰網友嗱，我今日去咗邊度咧？今日咧就去咗動物園，行咗2-3個鐘頭，都幾耐下。跟住就去咗海灘嗰個 Many Beach 係，然後就去咗食呢個韓國嘢咁。咁就係喺呢個過程入邊，我喺手機度睇到個新聞，話大 S 死咗咁。咁我開頭諗住係咪誤傳咧？我哋等等咁。咁樣忽然之間傳出嚟咧，好多時咧真嘅可能性咧就幾大。因為咧，如果佢病咗輪，然後傳出嚟咧，就好可能又係誤傳嘅機會大好多。一啲病都冇，咁除非係惡意嘅整蠱嘅啫，係咪？咁而且佢近來亦都冇乜新戲拍，即係唔似係呢啲咁樣嘅。尤其是話到死咁嚴重咧，我心入邊都有啲不祥，知道不祥，結果佢真係死咗。我講幾句大 S 啦，佢兩姊妹出道嗰陣時係15歲就係已經係一鳴驚人。當然啦，但係大家知道得佢最清楚嘅就係流星花園。由流星花園開始紅到而家，真係紅咗好耐。嗰陣時，而家死嗰陣時48歲咁其實佢係綜藝節目出身，然後就係做戲咁樣樣。我冇乜睇過佢啲戲，真係，我就係睇佢啲緋聞尤其是佢嗰啲個離婚嗰單嘢呢個床褥嗰單嘢即係咁樣。但係咧，其實係冇乜嘢，佢嘅緋聞咧係唔值得歌說嘅，因為佢嫁咗個有錢仔，咁根本呢兩個人咧就已經分咗手，即係感情好差。咁大 S 大致上咧，同佢個家婆係好巴渣嘅人啦，梗係咁即係已經係唔啱咁一個喺台北，一個喺北京，好難相處。咁咧，然後咧就係咁。佢離咗婚咧，佢迅速地結婚，咁呢個咧就係當時引起好多人注意嘅原因。嗱，首先咁就係佢死係48歲咁樣，大家知道佢死係非常意外，因為佢其實係一齊去呢個東京玩，你去得玩就即係身體冇大問題啦，係咪？唔會有嚴重問題啦。驗咗流感，忽然之間死亡。佢話咧，好在咧就係佢啲家人趕到過去陪佢，見佢最後一面。嗱，即係呢件事咧，第一件事大家諗到嘅咧，即係閃過我腦嘅，就係呢個浩然搏命啦，係咪？48歲，即係。而家呢個時代嚟講，就係當係好後生，因為個健康情況唔同。嗱，我講俾你聽，做女明星咧就係好容易自殺嘅，好容易死喎，唔知點解。嗱，我講俾你聽點解，即係民國4大美女呢個林徽因死嗰時50幾歲，因為肺癆而死。陸小曼年紀大少少，但係幾孤單，佢其實一路冇跳出徐志摩死嗰個創傷。呢一個周旋更加可憐啦，周旋就癲咗而死，就阮玲玉自殺，人言可畏。嗱，嗰陣時嘅呢啲明星死嘅咧係好多。嗱，而家我講咗阮玲玉自殺啦。小明星又自殺啦，呢個就係林黛又自殺啦，林鳳又自殺啦，唔好講話瑪麗蓮夢露係咪自殺咧？咁佢係還是俾人殺死啊，還是個 overdose 咧？我諗嗰個 Donald Trump open 咗個檔案，大家會知道有瑪麗蓮夢露嘅 case 喺度。點解會咁咧？咁樣？咁就因為咧，做戲嗰陣時即係嗰啲
如果你係一個演員嘅話咧，你做戲咧，佢有兩樣嘢令到你好容易陷入個絕境入邊嘅。啊，一個就係你好容易，因為喺戲入邊咧，你係要用投入個感情去做，而投入嘅感情咧，你可以陷入好深嘅愛情入邊，然後忽然之間咧又變咗好絕望，個情緒反覆得好犀利。你投入去個劇情嗰時咧，你係 impersonate 緊第二個人，有時咧就真係搞到自己咧就黐黐地嘅，我可以話俾你聽。而且你做慣咗戲，你就覺得咧人生咧就一係就大團圓，一係就大悲劇收場啦。啊，呢個就係點解？呢個就係點解？咁當然啦，大 S 唔係純粹意外，好清楚嘅。去東京旅遊呢一個流行性感冒啊，所以我出嚟我都打咗流行性感冒針。今年嘅流行性感冒咧就係非常之厲害嘅，所以我打咗流行性感冒針，然後轉成肺炎。咁你可以咁講嘅，佢嘅身體一向麻麻地。我記得佢好似係有 asthma 嘅。嗱，呢個就係如果你一有呢一個asthma 咧，呢個就係你好容易窒息㗎。當日鄧麗君咧又係咁樣死嘅，個喉嚨一發脹，你唔識得救就會死咗。咁佢喺醫院死嘅，當然就係死於肺炎。即係咧，關於佢之死咧，到最後我只係得一樣嘢想講，因為我同佢對佢太過唔熟悉，但係我有一個教訓可以由大 S 之死講起嘅，就係佢最後嫁咗俾呢個南韓嘅明星，呢個姓具嘅。嗱，你點樣睇呢件事咧？我話俾你聽。佢同呢個人一拍戲，當日係熱戀到不得了，好明顯係一見鍾情。然後咧，因為呢樣嗰樣原因分開手啦。咁然後咧就嫁咗俾汪小菲啦。然後咧就係同汪小菲離婚。一遇翻呢個人就係乾柴烈火，天雷勾動咗地火，轟轟烈烈。2-3年咁樣就去咗。嗱，我 put 個 scenario 俾大家睇下，如果佢冇咁做到係點咧？即係咧，我成日聽人哋講話，人生到你死一刻，你最遺憾嘅嘢係乜嘢咧？7成人係遺憾嘅一啲嘢，佢冇做到，只係3成人遺憾佢做咗啲嘢啫。最後呢2-3年，佢翻去佢呢個一見鍾情嘅男人，同佢結婚，即係咁激烈地愛上呢3幾年，我相信對大 S 嚟講係不枉此生。好在最後有呢段激烈嘅感情，喺佢生命嘅尾段點燃火花嘅。我祝佢一路好走。